好，黑暗魔人要用黑暗嘅力量去支配打機界啦。咁我好耐冇開台啦，因為我之前呢就要整嗰個遊戲開發巨頭啦，嗰個史上最大型嘅非直播遊戲啦。因為佢本身係停咗個遊戲先，因為佢本身呢，我已經整咗好多次，有啲好多片。好長啦條影片，我自己又一來又要嗰16掣係咁瘋狂咁狂 cut 啦，二來呢，跟住然後又每場呢10分鐘又唔似東方咁啦，只係3-4分鐘啦，結果我錄影呢就嘥咗好多時間啦，所以呢，我前嗰幾日先至開始整晒所有遊戲開發巨頭嗰啲影片啊，跟住呢幾日先至開始度翻掂將閃電11人1第一季呢，元祖嗰季呢，嗰啲縮圖先慢慢整好。我今日先整咗4張縮圖，咁我諗住聽日整埋最後大結局嗰縮圖啦。不過我都唔費事等埋聽日啦，我想直接呢，我其實原本諗住下個禮拜一先開台嘅，不過今日既然有時間嘅話，雖然好夜啊，不過其實我諗住10點半到開台，不過因為我自己重裝嗰部機呢，所以我自己要搞埋呢，就嘥咗20幾分鐘啦，先 down 翻個 OBS 搞翻啲設定啦。希望呢家重裝咗之後應該會順啲啦。我哋其實都唔關事，我最驚呢設定搞唔啱呢，結果 OBS 又死機啊。不過暫時依家仲未 OBS 仲未死機，咁咪算好彩啦。咁我依家講翻去第二季，第二季呢，就上次係打天神啦，呢個細兒子啦，咁當然啦就俾我瘋狂炒得好緊要啦，俾我嗰招三角 set 就炒死晒啦。咁我呢家就可以，咁我呢家呢，就打外星人嘅。講翻外星人先啊，呢班外星人呢，係比 Marvel 更 Marvel， 比龍珠更龍珠啊！啲劇情好鬼死比第一代更加誇張，更加無厘頭噶，所以大家睇呢隻 game 啊，玩呢隻 game 要有充足嘅心理準備啊！我講嘅就係咁多，咁我哋而家繼續開始玩啦，係咪？呢個係我之前打機嘅爆機 save， 我之前上個禮拜爆咗一次，所以應該唔會卡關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直接開始啦 ，New Game。好，又係嗰啲濕鳩嘢啦，輸入名噶啦，不過其實都唔關事噶啦，ICT 啦，跟住又係嗰啲啦，純粹虛構，裡面嘅特技經過專人模仿切勿模仿啦，跟住然後我講過啦，如果呢隻 game 呢同外星人有關啦，所以呢一定係有啲隕石撞地球啊，好經典㗎啦呢啲嘢，永遠呢，一外星人侵略地球，第一個先兆呢就一定係有隕石抌落地球先嘅，跟住就 boom。咁當然啦，隕石呢家嘢即係前奏曲，係唔會直接炸爆咗個地球去嘅。不過之後啲後續事件呢，就好危險噶啦，就好鬼速噶啦。跟住然後亦都好經典啦，永遠都係阿媽嗌醒個仔起身嘅，又一嗌醒個女起身嘅。嘅呢啲嘢就話唔好遲到訓練啦，得啦，呢啲廢話嚟嘅，係人都識噶啦。跟住食嘢啦，呢啲我費事飛啦，反正劇情冇幫助啦。總言之，我哋食完嘢有晒心理準備，我哋去球場練波啦。我哋順便睇翻呢間龍，睇下閃電11人嗰啲雷門啲人呢，有嗰啲力量係點啦。雖然之前係練到成40幾呢啦喺第一集，但係呢，去到第2集係另一個遊戲啦，所以全部呢就會跌晒到1呢嘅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咁由於我哋之前呢都有經過訓練啦，所以就算到1呢都有啲招式可以用嘅。咁我哋睇下有咩招式啦。好，睇下先，我哋最中意睇招式嘅啫。好，睇下先。好，一開始要講翻第一集同第2集分別啦。第2集呢，佢一開始有God Hand啦，同埋魔神之手啦，就係冇最強嗰招3重防禦嘅。不過唔緊要，佢後期會學多2招啦。其中一招呢係最強嘅地球人強襲 The Earth， 另一個呢就係佢嘅另一個究極攻擊啦。如果有睇過動畫知啊，正義鐵拳啦。好，風丸又係嗰招電光石火啦，用得多啦。Jet， 碧沙還唔刪啦 The Wall 啦，呢個 Collie Turn 啦。不過後嚟講翻先，有啲人呢，最後期呢會黑化離開我哋團體呢。嗱，呢個最後會黑化嘅，呢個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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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會黑化嘅，黑化，呢個都會黑化嘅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呢隊呢，大部分都會離開我哋。跟住然後就黑化，轉頭敵軍嗰邊，然後我哋最終大佬就係要打佢哋，
就係打救雷門啲人啊！講明先啊，雖然佢哋班人咧好似好契弟咁啦，但係一黑化咗之後，啲必殺技蹦晒出嚟，咩黑暗鳳凰啊、革命 V 啊、制裁個人2號啊，嗰啲好強嘅絕招啊，唔講得少。我之前咧試過有全女班去打嗰班舊人咧，結果真係好難打，我之前都打唔贏，唔係爭少少打唔贏，我係2-2啊，最尾嗰場搞到要咧射罰球，我先勉強搞得掂佢哋，就係好危險啊！好，講翻軌道有人，軌道有人唔會黑化嘅，佢都係依舊加入我哋啦。好，有幻影球啦，有雙重推將、閃電爆破呢3招一緊噶啦。第一集見得多就熟噶啦，呢條友根本上唔會理嘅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哋依家繼續啦。先。跟住呢個又係講翻啦，跟住你就話見到呢個位呢，其實簡單係，如果你有睇過第一集都知啦，呢個係補翻 MP、補翻睇 HP 嘅啫。呢啲唔使講噶啦，通常打完比賽狂用必殺技冇晒 MP 就喺呢啲藍色區域有補血噶啦，補翻 MP 噶啦，好，咁我哋依家去河床練波啊！如果你知道第一季嘅話，就知道呢，平時喺大地圖呢，行嚟行去呢就會有隨機遇敵嘅。不過呢家仲未有劇情發生，所以仲未有隨機遇敵住嘅。不過陣間就好鬼死煩噶啦，係咁要撳個 free 逃跑掣。喺呢度有人撞到佢，不過飯團唔使佢理啦。嚟樓下啦，趁呢間冇隨機遇敵，好開心啦！陣間就喊出嚟噶啲隨機遇敵，好似有我覺得呢家嘅隨機遇敵好似被改高咗，成日久唔久即刻有個隨機遇敵玩殘我。好，跟住佢就話豪炎之收，不過呢，你見到有啲奇怪啦，豪炎之收啊唔見咗啦，跟住有阿土門又唔見咗啦，跟住一支奶又唔見咗啦，總之全部人都走晒啦，跟住然後講翻上次打翻細二子，我哋贏咗呢個日本區決，我哋就贏咗呢個日本決賽啦。去到第3季呢，唔係呢一季啊，呢一季打外星人，去到第3季就真係打世界盃啦，真係同英國啊、嗰啲美國啊，又或者嗰啲巴西啊、德國佬全部打交 PK 噶啦。好，之後講翻呢啲嘢冇咩重要嘅啫。如果你想知道究竟我細二子點激戰呢，你自己睇翻上一集呢，我同細二子打啦。好激烈㗎，因為2招閃電3個 set 搞掂咗一個龍門，鬼叫個龍門就一支 Tsunami Wall 啊，跟住 Giant Body 啊咁樣啦，咪 Tsunami 係咯，嗰招 Giant Wall 啊，唔好記得嗰招 Giant 唔知咩是但啊，跟住又喺度吹水啦，跟住又講到我自己阿爺我得咗啦，我已經順利咧恢復咗呢個。閃電手人嘅光輝啦，跟住然後就話將來會有啲更強嘅隊伍連接我哋啦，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外星人啦，唔使講啦，佢識噶啦。跟住遲到啦，跟住阿秋又話整飯團俾我食啦，呢啲冇人理啦。最呢點發生，跟住又就有個流星啦，有架天馬流星拳就看咗落嚟啦。冇錯啦，永遠都係嗰句啦，外星人侵略地球嘅先兆就係有個外星隕石揼咗落嚟，咁於是我哋就決定呢，直接衝埋去睇下嚿隕石發生咩事啦。佢今次係衝咗去學校嗰邊嘅。好，跟住 Asho 又喺呢個經典妹控啦，又繼續同我阿妹妹喺度傾偈啦。然後佢發現咧，原來阿妹一早醒咗。其實佢第一季已經醒咗噶啦，不過阿 Asho 嗰陣時打緊細兒子，所以唔知道阿妹醒咗嘅啫。阿妹差啲講到死咗，因為醒同死兩個字同音，黐孖筋。跟住啲扮懶係溫馨嘅，跟住眼泛淚光，算啦呢啲好不感人。得啦，扮感人噶呢啲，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陣間就有外星人侵略戰呢，佢後嚟都會因為受個妹妹俾人威脅咗呢，所以就被逼離開。佢要去到打到絕對零度呢，先至可以歸翻隊嘅。所以呢條友好耐，呢條友都係唔好理佢啦。佢後期，反正就係呢條友啦。佢呢條友最後都係會用佢嚟要挾咗佢啦，因為佢阿妹。用佢妹嘅生命去要挾佢啦，結果佢就被逼離隊啦。
結果所以因此咧，我哋先至揾咗另一個人啫嘛。上次咁 Exo 就係火啦，之後有個吹雪士朗咧就係冰嘅。咁我哋之後如果佢離隊咧，唔係離隊嚟講，劇情一定離隊噶啦，所以佢咧就一定要出吹雪士朗嘅。跟住佢有一支 Eternal Blizzard 啦。好啦，睇雷門啦，雷門應該俾人拆成咁滯噶啦。冇錯啦，所謂拆成唔好眨眼，就係成間學校冧咗。咁點樣發生咩事呢？咁外星人好暴力噶嘛，佢哋拆成，佢哋唔係用核，由於呢個係超前足球，佢哋拆成唔係用激光槍，唔係用雷射大炮，唔係用Gundam，唔係用渣古，而係一嚿黑色足球。跟住然後有啲好似外星人，不過呢啲外星人好似人類咁。平時阿凡達都藍皮膚嘛，佢依家黃種人。人哋話咩黃種人就係中國人，依家黃種人就係呢個外星人。不過唔知點解黃種人會隔咗啲黑種人出嚟非洲？點解會有啲非洲外星人？唔好理啦。跟住然後就會有啲人啊俾人洗咗腦啦，外星人最咧有啲好高科技，所以洗腦呢家嘢對佢意義反掌啦。其實洗腦呢家嘢之前有一間學校就係講洗腦中學嘅，所以根本洗腦呢家嘢第一季已經出現咗啦，所以依家第二季再次出現唔意外啦。好啦，又係個必殺技啦，呢啲熟到口面噶啦。臨行前都係要嗌一句 Dragon Crash， 雖然後期都會離隊噶啦，不過照嗌啦，佢要去到第三季先會再永久加入翻我哋啊，所以可惜啦。第三季嘅龍會再學多招叫 Dragon Slayer 嘅，跟住喺第二季佢會學一招叫 Wyvern Crash， 跟住嗰招 Wyvern Crash 咧，上次係 Dragon Crash 係中國龍啦 ，Wyvern Crash 係西方龍嘅，咪死開啦！跟住佢又恢復翻意識啦。咁由而家開始咧就要注意啦，因為而家開始咧打完之後咧過完劇情之後就有隨機遇敵噶啦，即係就好穩噶啦。我跟住又係啲外星人啦，話你哋好弱啦，啲地球人，我哋鹹鹹以一腳足球啊，踢一踢都炸冧你學校啦。跟住然後嗰班雷門嗰啲舊雷門啲人又話自己保護唔到啊學校啦。跟住然後就準備睇 cut 先噶啦。跟住校長啊自己當然唔掂啦，又淆底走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個 cut 先啦。陣間好 Marvel 噶，要留意啊！嘣，冇錯啊！你係好難想像一個足球呢，係可以成間學校炸到連灰都冇，跟住然後成個碎晒嘅。呢個根本已經唔係足球咁簡單，呢個根本就係導彈啊、飛彈咁樣噶啦，係啊！所以呢，下次呢，基本上金正恩唔應該用高射炮，用足球處決啲嘢先有霸氣噶嘛！你睇下。超自然足球就係咁噶啦，我所以先講過呢個遊戲呢，比 Marvel 更 Marvel， 比龍珠更龍珠啊！好，3個波，究竟需要拆多幾耐？跟住拆到冧晒啦，通常外星人都係不書而至啦。What on earth is do？ 跟住英文就話 What on earth 啫，不過可惜啲外星人就唔係嚟自 Earth 啦。跟住然後就話我哋呢就係嚟自唔知好遠嗰啲星球而嚟啦，跟住然後嚟侵略你哋啦，統治世界啦，嗰啲外星人經典對白全部引晒出嚟噶啦，所以唔需要食你噶啦，跟住就 football 嘅決戰啦，即係 Scholar 啦，跟住即係就話，如果佢哋對付唔到班外星人呢，佢就會殺咗成個星球啦，統治成個世界啦，再炸冧間學校啦。講翻先啊，呢個遊戲開始呢，就有女權之夜崛起啦。喺第一代呢，我哋係唔可以刮女主角、女角色嘅。喺第二季開始，我哋就可以刮呢個女角色噶啦。你見外星人其中一個呢，雖然嗰個黑人呢都樣樣衰衰，但係佢至少都係個女。不過其實咧，呢個雙子星風暴咧有2個女嘅，一個豬扒，即係頭先你見到黑人五啦，另一個就雖然都唔係女神啊，不過個樣起碼好睇少少啦。跟住佢又淆底啦，見到外星人入侵啦，世界末日啦，臨死前都要去一次廁所嘅。跟住然後就嗰啲咩嘅委員會啲人啊，全部匿晒去嗰啲 facility。嗰個訓練基地啦，即係第一季以前有個訓練基地，依家立翻過去啦。
好咁，不過呢家就由於炸冧咗啦，所以個秘密通道係塞住咗，所以我哋要揾個另一個位咧，就去呢個入面個訓練基地嘅。咁我哋依家就過去啦，暫時都未有隨機遇敵啊！我記得啦，要去係去到呢度位開始有隨機遇敵噶啦，其實冧晒啦！外星人啲威力真係唔可以睇小，唔使用劍嘅，用足球就得噶啦。既然又好嬲啦，有乜理由可以將一個咁歡樂嘅足球就搞到成個好似侵略工具？而家足球一變咗超自然足球，不嬲變咗侵略嘅戰鬥機器嚟噶啦。我呢家就係揾位去 underground 啊，其實喺呢度位咯。跟住就發覺原來呢個瓦礫咧，居然有個隱藏通道嘅。當初我喺第一季都揾唔到呢個隱藏通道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呢個位開始啊，但係第二季呢度突然間又多咗個窿嘅。其實應該係，其實本來個窿咧可能係人為炸出嚟嘅，本來唔應該有個條樓梯喺度嘅。好，於是係過嚟啦。又係個警察啦，外星人事務又關啲咩警察事啊？通常都係要關啲 MIB 啊 Man in Black 噶啦。你個警察嚟做乜啫？咪又係俾啲鎂光燈照下照下又失晒憶。好，跟然後又話，跟然後佢就話呢個基地原本係攞嚟對付影山靈智嘅，點知而家原來事態嚴重，攞嚟對付外星人嘅。跟住又講咩？又係講翻以前啲嘢，簡單嚟講，又係講翻話外星人入侵啦，見邊間學校打輸咗就炸冧人哋間學校啦。冇錯啦，呢間就蕪湖村清修啦。蕪湖村清修咧，其實好廢嘅啫，唯一就係呢三條友咯。呢三條友武方三人組，其實武方三人組唔應該咁廢嘅。其實武方三人組我當初喺打細兒子嗰陣時，我嗰兩球都係靠武方三人組嗰招三角 set 打贏啊！咦，佢睇到閉路電視咯，跟住炸冧咗啦！嚟啊，86-0，仲勁過以前帝國。帝國嗰陣時係炒到係20-1噶嘛，佢呢家仲勁86-0。好，你見啦，冷靜啲啊！呢啲嘢咧，呢啲場景咧，佢後期會見慣見熟噶啦。啲超自然足球咧係好誇張嘅，全部你當嗰啲唔係足球，你全部當係核彈咁看待就得噶啦。好，跟住又講翻啦，又係講翻之前嘅，又係話係外星人侵略嘅，跟然後啲人又唔信啦，不過都係要焗住相信。你相信嗎？反正我就是相信。咁當然其實後嚟呢，算啦，都係唔好講啦，我都係唔好講太多 spoiler 啦，費事。不過其實大家都估到啦，我一講其實係啦，算啦，講埋啦。其實佢哋唔係外星人嚟嘅，因為佢個樣。平時外星人你見到係好成班異形噶嘛，你見佢哋咁似人類，因為佢哋真係人類，只不過佢哋有一個特殊嘅方法令到自己變身成外星人殺人咁啫。不過呢啲我之後我唔講啦，因為之後再 spoiler 落去呢就好冇癮噶啦。好，嗱係啦，呢家又講翻啦，呢家有隨機遇敵啦，唔使講呢啲隨機遇敵，好煩咯，呢啲隨機遇敵，走啦，冇人會理你噶啦，好嘅，又講翻啦，呢家散子中學呢，就係另一隊呢，將會俾人拆成啦，因為下一隊就係灰子。其實散子，因為呢家其實散子中學真係好冇癮嘅，散子中學好廢啊嘛，佢係第二尾二廢，佢係比小學雞個 KFC 呢，唔係肯德基個 KFC 啊，真係有一隊呢係 KFC 啊，真係嗰隊由小學雞組成呢，嗰隊真係嗰隊呢係最廢，而散子K 嘅尾二廢，佢都係通常俾你練呢啫嘛，喺打嗰啲咩野生中學嘅時候，唔夠氣，唔緊要啦，佢哋唔緊要啦，隨機遇地有個特色就係本身係龍虎廢，就出你頹射都搞掂，嘣！我就咁衝力射球，你真係打得掂。喺封面下一個輪姦啊！輪姦制度，呢球唔得啊嘛，二重奏搞掂晒。但係佢正式比賽真係冇咁嘅輪姦啊，冇咩用㗎，一定要錯技同佢鬥技嘅咋。成日超自然足球根本就係鬥技嘅咋。我咧依家最重要睇下究竟邊度有 feel 氣，我呢家就係揾唔到個氣喺邊度。揾到可以補翻啲氣，揾到啦！呢個遊戲都算好啦。以前呢，第一代呢冇，唔係第一代好似冇咁多呢啲咁嘅 feel 位嘅，呢家又顯示埋啲 feel 位喺邊度啦。
好啦，講翻先啊，由於太煩啦，所以通常所有隨機就會走人噶啦，好冇人。我哋而家就翻去散子中學啦，跟住然後就發覺咧，原來鎖撚咗啦，跟住外星人一早架到晒噶啦，跟住又鎖撚咗咁樣，我哋用咩方法可以打開道門咧？其實好簡單啫，咁多超次元足球，你直接一個必殺技都炸冧個牆啦。既然成間學校都炸冧咗啦，你冇理由個欄可以炸唔冧啊！不過我哋做人唔好咁暴力，我哋唔係啲野蠻外星人，係啲好和善、好講理由嘅文明人類嘢。跟住然後發覺咧，有一個墨西人打電話啦，就話左邊有秘密通道嘅，跟住叫你哋行左邊啦。跟住然後我哋準備就決定行左邊啦。連見到班指示已經提示埋你向行左邊啦。好啦，其實所謂嘅隱藏通道唔好眨眼啊，就係咁嘅啫，冇咩特別。基本上只不過係個欄，基本上只不過係有個城牆穿咗個窿。唉，都費事出技啊！出技盞嘥個 MP， 留翻啲精力去射波算，留翻啲精力去打正式比賽。好升翻嚟啦，半唔嘅意思啊！軌道冇，基本上風遠龍都黑化啦，得軌道真係有用啫嘛。唉，唔使補 MP 啦，好再有咁多。唉，好彩，而家即刻過劇情啦。跟住然後佢哋熬底啦，因為嗰班根本上尾二隊啊，見到一班外星人已經扮晒蟹啊，已經走夾唔唞啦。跟住然後佢決定投降。但係呢個遊戲咧唔接受投降，投降當輸，繼續炸學校。跟住佢係嚇死人，以為投降唔撚打就可以冇事。跟住結果閃電11人啦，19人咧就睇唔過眼啦，於是同佢打交啦。講翻先啊，外星人邊會咁順利啊？梗係打唔贏噶啦。所以又係嗰句，此仗必敗。所以你亂打得噶啦。好啦，講翻先啊！既然係此仗必敗，咁我亂咁打都得啦。唉，我直接入烏龍波算啦。唉，直接入烏龍波啦，因為根本冇，因為我哋呢一場一定敗嘅，一定，所以點打都冇意思嘅。唉，亂射啦。喺往後咧，嗰啲此仗必敗嗰啲遊戲咧。此仗必敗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入烏龍波算啦，都費事你咁多，嘥 MP 又唔係咁樣。係我哋睇劇情嘅啫，跟住結果啲人就話好勁啦，咁啊，跟住外星人係咁入波啦，其實唔係嘅，係我自己變廢青啊，頹打亂咁亂，結果就炒到10-0，其中2球仲係我自己投降唔打，就淆底自己入烏龍波算數。跟住結果就話10-0都唔好，直接放棄啦。咁話時話咁樣就完，就直接打埋下半場去啦。嘅 ESO 都出埋嚟 ，ESO 雖然 ESO 出埋嚟啦，但係實際上都係冇希望噶啦。跟住然後佢就話可以用閃電爆破啦，我哋試下用閃電爆破啦。不過其實閃電呢段劇情之後，應該軌道有人會必定傳到波噶啦。係爭1點，係是但啦，係啦。講翻先啊，由於得喎，搶唔到噃。好，跟住就話用國輕啦。好，咁我用國輕咯。我哋依家就係爭1點，所以用唔到魔神之手。咁當然啦，劇情關係我哋一定擋到呢一球嘅。咁就算喺遊戲嚟講咧，頹射咧一定係用技一定係擋到噶，除非你真係力量好差嘅啫，個等級真係差好遠，否則咧頹射用技必擋。跟住又俾翻軌道啦，咁軌道就用閃電爆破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一代最強技能，咁去到第2代就再冇呢個傳說噶啦。去到第2代點會有2粒Break就可以2粒3粒Break只能對付無限之壁嘅啫，其餘技能，俾你睇下啦。算啦，俾你睇下當初點樣用呢招嚟打爆呢個無限之壁英才。嗱，之後嘅事好精彩噶，大家要斬下，唔好留意。
直接用頹黨打贏啦！呢啲先叫外星人噶嘛，唔用技頹黨都係擋得住個波，呢啲叫有霸氣啊！知唔知？好，結果之後啲好慘敗嘅cut先啦，跟住就狂俾人搶波啦，就算唔用技 ，hit tackle， 可惜我撞咗防爆裝置，所以呢啲火焰完全對我冇作用。He's too fast。根本完全未，連呢個魔神之手未出就已經食波餅啦，唉。They're not human。跟住就話唔同叻啦，唉，不嬲唔同叻。呢樣嘢從當初第一季打帝國咪一樣，咪啊炒得好緊要。不過啲人，跟住結果死晒啦。跟住然後死晒唔緊要啊，最重要係呢啲人呢，全部呢受晒傷呢入醫院啦。跟住一入醫院呢，講翻先，去到入醫院呢之後呢，就全部黑化晒㗎啦啲人。跟住啲外星人，跟住另外咧，有某幾個咧，雖然冇入醫院，但係最後都係因為劇情理由咧受晒傷，又入晒醫院咧，最後都係會黑化噶啦，唉！跟住啲跟住又係成間學校炸咗啦！呢啲就算閃電11，正傳說中嘅閃電11人都阻止唔到啦，冇錯喺呢度。首先陸戶啦、影野人啦、少林寺啦、佐野啦，仲有半田啦，呢幾個全部死晒噶啦，之後全部加入翻全部會黑化晒噶啦，唉！所以我哋唔好同佢講咁多，如果唔係連自己黑化埋，跟住打機啊，點樣黑化埋之後用黑暗力量支配打機，但係咁極端嘅黑暗力量支配打機界，你又話我太過變態啦，唉！算啦，我打機有啲心理變態啦，唉！跟住然後就話要我哋去翻閃電11，去翻雷門中學重整旗鼓啦。佢話跟住有個委員會，即係個校長有嘢講啦。咁我哋講翻先啊。喺以前呢，醫院呢，同第一代呢，醫院呢係連接埋雷門中學，呢一代呢，醫院同埋雷門中學係分開㗎，所以呢家要大家留意，唔可以呢直接由閃電嗰個雷門中學就要穿過去後門就衝去醫院。用黑暗力量打贏對方，其實佢後期會有啲勁招嘅。佢後期佢有隻黑暗帝國學園有一招咩？有真係咩黑暗龍捲風啊，黑暗鳳凰。黑暗鳳凰真係好勁，真係如果用無限之擊應該擋到嘅，正義脫拳應該擋到嘅，無限之手應該擋到嘅。不過其他招就應該擋唔到啦。時空之壁應該擋到，不過真係要玩過先知黑暗鳳凰擋唔擋到。好，跟住就話搞唔掂啦，於是咧我哋就要召集所有，好似啲龍珠劇情咁啦，我要召集所有地球上所有精英咧，所有全日本嘅精英去對付呢個外星人啦，殺地球人，強襲地球人力量啦。跟住然後咧，估唔到地球人咧都有個好強勁嘅武器，唔係Gundam，唔係渣古。大家諗多咗啦，你唔好以為呢啲秘密嘅嘢呢收埋喺地底就真係一啲鐵甲機械人、鐵甲萬能俠先得㗎，只不過係架車嚟咋，冇錯，只不過係個旅遊車啊，扮蟹咁，仲有個特登個滑行跑道，以為自己真係好有型，以為真係好似渣古，以為好似高達咁，自己衝埋去咁樣助跑。算啦，大家諗多咗啦，我都希望係架Gundam啊，一架Gundam，知道雷射劍咪搞掂咗佢哋啦。跟住然後阿手又繼續發癲啦，冇人理你啊。好，於是我哋就用呢架車去環遊日本全國啦，就環遊4海啦。咁我哋呢間中學呢，就喺首都東京嚟嘅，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去咩奈良啊、北海道啊、愛媛啊。嗰個唔記得咗叫咩啊？福岡啊，係啊，福岡縣啊之類啊，沖繩都會去埋嘅。主要就係成個中國，成個日本都去過人晒啦，係。跟住然後佢就話呢，阿響木就唔會再陪我哋啦，我哋會有個新嘅教練嘅。講翻先啦，由於喺第二季呢開始就會有啲女權勢力介入啦，所以呢連個教練都係個女嚟嘅。你有從來有冇見過足球場會有個女教練先得㗎？女球員都有，不過女教練我真係未聽過咯。跟住然後啲人呢，好似基本上啲足球人，
結緣咧，啲人好似當晒自己獨撚咧，從來未見過女人咁嘅，一見到有女人咧，跟住就撥一撥頭髮咧就 O 晒嘴啦。總言之啲女人咧就係要喺度扮酷扮有型啦，扮晒女王咁嘅 feel 啦。呢個就係吉良童子啦。Nisha， 跟住 O 晒嘴啦，she's amazing。跟住呢啲冇人理嘅啦，跟住然後跟住就要串我哋啦，話呢班垃圾嘅地球人、貧弱嘅地球人，嗰啲小學雞點會打贏班外星人先啊？自己又唔係撒亞人，點可以用實踐地球人強襲呢？地球人強襲只可以3個人出啫，不過就另一個人都未出現，仲有真係唔好講地球人強襲，好後先出現嘅，而且用好多氣嘅，基本上只係每場只能出一次，用完一次就冇啦。好，然後又係啦，Ashley 又係繼續探妹妹啦，然之後就係因為呢件事咧，然之後就俾啲班黑衣人威脅，所以佢最後都係要離隊噶啦，中途離隊啦，佢後期會加入翻我哋嘅。跟住又好懷疑佢啦，好，然後我哋啦，我講翻先係，因為我哋成 team 人咧就死晒啦，我哋依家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咁我哋有7個人啦，加埋 Ashley 有8個人啦，咁8加3就唔係11減8就係3，所以我哋要揾多3個人嘅，咁喺邊度揾呢？就係揾翻散紙企業嗰班啊，嗰班廢柴，咁講翻啦，散紙企業我之前講過係未廢嘅隊伍啊，所以佢後期我哋立晒外星人啊嗰啲勁隊之後呢，我哋之後就會逐步取代佢哋啦，所以唔使擔心會用埋晒啲廢人，呢啲係好似啲 Pokemon 新手怪嘅啫，即係咩小哥達啊、大比鳥嗰啲呢，巴塔蝶嗰啲呢，廢廢地啦。好啦，首先呢個我哋首先立個昆蟲人先，前鋒一個。呢個昆蟲人雖然話有昆蟲，但係會有射形射擊，好難想像。然後當然啦，我哋喺中間咧可以立隊長啦，呢個隊長嚟嘅。隊長應該好少事嘛，都係一個前鋒嚟嘅。有螺旋射球，螺旋射球算係最廢嘅技能，而家出咗等於冇出過，不過比鐳射好少少啫。呢個呢，仲有一個係要有啲煩膠嘢出現嘅。最新就係呢啲嘅，跟住有個眼鏡仔啦，不過可惜佢個樣太核突啦。我之前啊喺嗰個，我之前喺洗腦學院嗰陣時有個，先喺洗腦學院有個眼鏡仔靚仔過你啦。呢個應該係後衛嚟噶，冇記錯。跟住然後有啲咩 S scan 之類啦，跟住然後有啲淆底啦，又係因為我哋要去全國啊環遊四海啦，就有啲緊張啦。不過咪由得你哋咯。於是我哋就要去同家人道別啦，簡單嚟講就係向純白鎮揮手道別。不過呢個應該唔係純白鎮嚟嘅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道別完啦，咁我哋正式係出發啦。咁我哋第一集呢，就係去愛媛市先嘅。好，跟住然後全部道別晒啦。咁我哋準備去旅行啦。去旅行記住帶保濟丸就得噶啦。講翻嘅時候，呢條友應該係喺中場，我以為後衞，仲要乜技都冇添，你好嘢。不過算啦，反正都係過渡人，佢廢冇咩所謂嘅啫。混下你啦，你冇人會理你哋噶啦。好，去翻先，雷門啦，呢家開始準備坐車啦。既然係有好溫馨啦，既然佢係準備去啦，既然冇錯啦，之後嘅時辰。跟住即係黑衣人就用佢阿妹嘅心味做威脅啦，就要求佢加入外星人學院啦。如果唔應承嘅，佢係受威脅啦。咁於是 Ashley 又唔想背叛翻隊友啦，於是佢又結果冇心情去打呢個場比賽啦。結果俾童子咧就被逼佢退出呢個外星人討伐隊啦。好，頭先你見到啦，呢個吉良童子同一個好似類似黑衣人嗰啲黑衣人傾偈，知道其實你都知道佢嘅身份背景咧已經絕對唔單純嘅。其實佢係同敵軍嘅方面有啲親戚關係，有啲血緣關係嘅，所以
好老友嘅。不過放心啦，佢雖然老友啫，不過大義滅親佢都唔會背叛我哋嘅。好嘅，於是就帶埋副牌嚟啦，冇人會理你嘅副牌噶啦。追住我哋盡快環遊四海啦！我哋成日漚喺個東京好冇癮噶嘛。好 EXO， 不過呢家佢又冇咩心機啦。跟住就話如果萬一真係搞唔掂嘅話，跟住之後就冇再講嘢啦。不過佢都估，其實佢都有心知肚明自己咧會棘後腳噶啦，因為受到個妹妹受到威脅咧，所以咧佢又諗住其實有紋身呢個退場嘅意義噶啦。好，於是係 Get on the bus, I go to school by bus。點解係我？永遠有一句英文金句就係 I go to school by bus。我唔知點解 go to school 係要 by bus， 唔可以 by MTR。by MTR 可能係因為你行李太過高啦。好，你既然有個黑衣人啦，你見有長頭髮咁樣，你就知道呢個阿風爐啦。阿風爐佢好後先出嘅，去到第9集先出，所以唔使理佢啦。跟住又係講嘢啦，跟住又好興奮啦，唔好人理你㗎。跟住然後 EXO 係垂頭嘆氣啦，因為佢妹受到威脅啦。講咗好多次，阿妹受到威脅，阿妹受到威脅，阿妹受到威脅。算啦，我唔講啦，再講呢啲都悶啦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又係啦，唔講啦，唔講 EXO啦，再講 EXO 又忍唔住又講翻佢啲嘢咧。我成日都唔小心踢透啊！唔好理。咁我哋打贏第一章啦。你見 EXO 啊冇晒心機，你知啦。冇錯，由第2章完咗之後咧，佢就會退場噶啦。如果因此 EXO 退場之後咧，所以咧我哋就要揾個新嘅人去代替佢嘅。咁一火就會搭一兵啦。之後第3集開始就有呢個吹雪侍郎出場噶啦。咁我希望打完第2季啦，跟住然後第2集啦，咁我哋就可以一口氣。就算我哋打唔贏第3集都好啊，我哋至少都要俾大家見到吹雪侍郎個樣先得㗎。我呢啲 overroll 啦，唔使理㗎啦。我之前打爆機一次啊。咁我哋就過咗奈良市啦。咁跟住然後就喺總統啦。咁我哋當下安倍晉三啦。咁安倍晉三係出席呢個純鹿公園嘅剪彩晚會啦，跟住然後咧啲外星人擒賊先擒王，直接又揾個外星總理，就要揾個總理嚟教飛，跟住然後直接炸開佢。不過頭先嗰個洋攻嚟咧，實際上個攻擊係要綁架總理大臣啲有品啊。下先該夠姜應該霸埋聯合國嗰個總理啊嘛，嗰個咩啊？記得咗潘基文啊，好似唔係喎，已經換咗一個，唔好理啦。總言之，直接。跟住然後呢個財前塔子啦，其實呢個係嗰個總理安倍晉三個女嚟嘅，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小公主啦。佢都唔錯噶，佢都幾佢係後衞嚟嘅，射波就麻麻地，不過佢有一招咧對他話應該擋技都唔錯嘅。不過佢係後期有一招最終技啦，就對 Perfect Tower 啦。不過呢招去到70幾咧先學㗎，所以我應該唔會學，應該都唔會見識到啦。跟住然後講翻啦，又話咩嗰個總理大臣咧俾人綁架咗啦。得啦，呢啲重複翻以前啲嘢啦。跟住於是我哋就後知後覺，即刻前去奈良嗰個公園度睇下發生咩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過去啦。我唔知點解要去奈良咧，永遠都係要同嗰個司機傾偈先嘅。咁我去奈良，一開始喺 City 先啦。我哋一開始就唔會去公園住嘅，我哋去 City 度講下。去奈良啦，跟住然後又話有啲暈車浪，唔好講。跟住然後又係因為阿妹，又係阿妹，我都唔記得咗自己要講咗阿妹幾多次啦。總之佢又係隨後喪氣啦，所以嘻嘻鞋鞋啦，打機冇嘻嘻鞋鞋先得㗎。你又唔係等我真係打大佬嗰陣時，你真係打輸機嗰陣時先嘻嘻鞋鞋啦。唔好淨係散發啲負能量。好啦，呢家係講翻啦，講翻先啦，呢家可以鳩噶啦，不過呢家鳩還鳩啊！呢家只能夠用一個方向鳩嘅啫。依家你去到第一季咧，一開始係有一個 connection map 噶嘛，有好似有啲地圖咁連嚟連去噶嘛。但係呢一集咧要去到陣間先出嘅，呢家暫時只能夠按名啊、
按個分類啊，先可以搜集到嘅。仲有咧，我哋仲係未刮覺到對敵方嘅角色啊，所以有啲可惜。你知咧，敵方嘅角色咧有個最大好處就係敵方角色夠勁啊嘛。通常敵方角色基本上主力嚟嘅。我之前第一季嗰陣時，我都係用三角嗰招武方三人組個紅色3連星，我自己三角 set 入佢2球嘅打最終大佬。好，然後呢班就係嗰班護衛啦，即係嗰個安倍晉三嗰啲護衛啦，嗰啲職業特工隊啦 ，MIB 啦。好，於是我哋就去公寓啦。講翻先啊，呢家商店咧全部 mark 晒噶啦，我哋依家逐個睇先。首先講翻先，紫色商店係技能書嚟嘅。如果萬一有邊啲咧冇技能咧，就全部咁樣立晒佢啦。喺呢一個遊戲裏面咧，都有好啲技能書都幾豐富嘅，所以如果萬一真係邊個唔夠勁咧，就全部買技能可以幫補下啦。所以基本上唔會有啲廢人嘅，只要你真係有心機去幫佢裝啲勁招嘅話，而且我覺得啲招都唔算，雖然未必係最勁啦，但係絕對唔會太差啦。去後期嗰啲藍色店係裝備店，但係呢個遊戲裝備唔係對力量個影響唔係好大，最重要係始終呢個遊戲力量影響最大，始終係技能勁，你就算能力唔係好掂都冇咩問題。好 G 呢個金色鋪嘅呢個黃金店就係 RPG 嘅人講所有 RPG 人講最冇用嘅道具店咯，道具店冇人會理噶啦，所以基本上除咗紫色嗰個技能店之外，其他你根本上可以唔使理噶啦。好，於是啦，當然啦，啲 MIB 點會俾你啲平民百姓嚟啦？走人啦！呢個唔係小學雞遊戲，小學雞繼續留翻去上高單去玩 Minecraft 啦。冇錯啦，跟住然後就覺得啦，我哋好可疑啦，點解我哋會知道啲外星人嘅事嘅咧？跟住然後就覺得咧，外星人侵略地球呢啲好荒唐嘅，覺得似係恐怖分子拉登嘅作為多過自己恐怖分子啦，咩中國威脅論啊，咩美國威脅論嗰啲嚟。咁於是我哋就諗方法去令到佢引開佢走啦。我哋首先嚟呢度先落咗個箱，跟住然後就喺呢度啦，跟住喺呢度呢啲女仔又話呢，原來嗰個守門員我強中弱嘅，實際上呢，佢係雖然守住喺一個馴鹿公園度啦，但係佢好驚啲馴鹿嘅，所以只要有啲馴鹿嘅嘢食呢，引到啲馴鹿過去呢，嗰個人呢就會嚇到屁滾尿流噶啦。咁於是我哋就知道佢弱點之後，我哋就翻去啦，就進行呢個心如鹿撞之計啦，好，俾你睇下，呢個就係心如鹿撞之計啦，就係俾啲馴鹿嘢食佢啦，跟住馴鹿全部衝埋晒去度啦，跟住好驚啦，都唔明佢驚呢個堂堂 MIB 點解會驚嗰啲馴鹿嘅？不過算啦，反正嘅敵方唔會用到馴鹿作為武器噶嘛，通常頂多係用啲獵犬嚟攻擊敵方嘅。你幾可會想象到用啲馴鹿會攻擊到啲敵軍先得噶？除咗呢個超次元足球之外，因為唔合理啊嘛。超次元足球不嬲唔合理嘅，你吹咩？好啦，首先我哋睇下先，我哋而家全部換晒 MP， 因為我費事走啦。冇睬你都傻啦，睬你有味啊！睬嗰啲隨機遇敵 random encounter。好，於是係見到個黑色波原來留翻喺度啦，跟住於是我哋就嘗試掂下佢啦，跟住就發覺原來好重嘅，點解啲外星人可以掂到個波呢？跟住於是啦，我哋就掂咗個波呢，跟住然後嗰班 MIB 咧就以為我哋係嗰班外星人啦，於是就要推行一個格殺令啦，就要好似當自己啲咩外星人特工隊咁呢，就要去咩地球防衛軍呢去對付我哋啦。咁結果冇辦法啦，我哋就要同班美國特工佬嘅對決一場足球比賽啦。咁呢場呢，就係正式一場呢真係會贏嘅比賽啦，唔再係好似上次呢打外星人咁呢嗰場此仗必敗嘅。
不過講翻先，呢場好渣嘅，其實啲能力上好渣，基本上2、3 level 到咧，基本上俾你試手勢嘅啫。睇先，我順便上去換下人啦。首先差唔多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啦，咁樣夠啦。睇下先有咩陣式啊？蝴蝶陣式蝴蝶啦，我覺得蝴蝶幾好喎，幾靚啊都。不過下次用蝴蝶陣式啦。嗱，俾你睇下啦。冇錯啦，全部2 level 到嘅啫。講翻先啦，呢個特工隊咧去到爆機先可以立嘅，所以有啲可惜啊。我原本仲想攞呢個金髮特工做去到做打爆機噶嘛，仲諗住攞佢嚟打機噶嘛，不過可惜又係打爆機，所以我哋冇份用佢啊。不過唔緊要嘅，佢後期咧呢個財前塔子呢個女咧就會加入我哋嘅。佢咧就係有招對 Tower 啦，基本上只要冇俾佢搶到。基本上只要冇俾佢衝埋我哋度咧就得噶啦，因為佢知對 power 以我哋嘅能力應該擋唔住噶啦。好，嗰班特工啦，全部黑衫人咧 Man in Black 嚟，而家仲有啲 Girl in Black 啦，應該仲有個黑妹啊，應該係咪有冇黑妹？係呢個黑妹。通常呢個遊戲咧就係一個豬扒打一個女神嘅，咁一個豬扒打一個女神，一個豬扒打一個女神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正式開打啦。撳翻時咧就係睇翻自己先。好，你見到龍啊，好似飆晒汗，你知啦，因為其實佢哋都喺個比賽度有少少受傷嘅，雖然就未至於入醫院啦，不過都係影響到呢一場嘅表現噶啦。所以咧，盡量就唔好傳波俾阿龍啦，因為龍呢家好跛腳。喂，嗱，冇！唉，最後都係出咗界，我諗住冇出界啊嘛，爭少少啦，鬼叫我哋叻低咩？啲能力值差，如果唔夠個波快，大件事。喂，冇啦，至少要入1球啦。雖然我知我哋好垃圾，喂，冇 foul 啦，大哥。喂，第一場比賽唔好打得咁慘先得噶。好，至少好彩個女，我哋專蝦女仔嘅。我阻住晒，雖然用嘅晒 MP 啦，我都唔想對住人啲濕鳩嘢。好嘅，見到啦，呢家龍啊、碧山啊、風雨好似唔係好掂咁啦，好快噏喎！喂，嗱，咩有？龍真係因為劇情問題，龍真係好跛腳呢家，估唔到真係好跛腳成咁，截，應該截唔到啦 ，yes， 咁都截到我諗住，嗱。我至少個波就唔頂上，喂，知道踢，唔得，真係佢哋真係呢家劇情問題真係好跛腳，就算搶到個波都唔夠人鏟。喂，唔該行快啲好唔好？好截到波，冇交叉射球，喂，唔係啊嘛，甩波甩 B 就頂你噶，俾個女特工射咗，係3字。喂，鏟個女人，唔緊要嘅。佢呢條友冇攻擊技能咧，所以就算俾佢射到球冇乜所謂。反正頹射我哋頹擋都得啦。喂，有！話我呢個遊戲裏面要出界幾多次啊？救命！鏟過嚟啦，個龍。好，炸佢！好彩係 foul 啫。哇，好唔掂喎你家。喂，嗱，冇出界，冇事，終於可以射咗球啦！如果咁耐，咁先射咗球。如果唔係龍跛腳，好成射球。不過佢都用技擋噶啦。好，防火牆，中國喺防火牆好勁嘅，應該擋。擋得住，呢招好強噶，不過至少好多嘅 MP 咯。跟住於是佢就決定將呢班人全部炸冧晒啦，就退場啦。又係佢哋本身都跛腳噶啦，所以就算佢哋喺落場都係斬棘馬腳啫。好，於是我哋就用呢個
好，呢家冇咗佢3個，Kick馬佢應該表現好少少啊嘛。炸開佢，過嚟啊，過嚟啊！截佢，嗱，得，哎，好射到一個頭啦，唉，雙重推進閃電爆破，閃電爆破啦，唉，閃電爆破勁啊嘛。不過其實都唔使啊，因為本身 MP 佢本身已經冇 MP 啦，就算我頹，唔好頹射嘅，求其一招濕鳩技能對付佢啦。跟住佢啊，鬼道終於發現佢哋原來跛腳受咗傷嘅，跟住佢就知道原來教練之所以換佢哋走咧，因為佢受傷，就唔係因為佢咧嘥鳩氣啦，就有啲偏心啦嗰啲嚟啦。嘣！我一球啦，唉，好啦，之後再多一球。不過我哋鬼道已經冇晒 MP 啦，所以我哋要其他人先。彈過去啦！我呢家話真係好表現好啲啊，係咪真係冇咗嗰3個跛腳佬真係好少少啊 ？Yes！ 好，過，喂！哇，好彩頭先傳波靚，甩嚟！唉，頹黨真係，就算嗰啲就算呢招廢，得個17 ME 都可以夠你打。2球啦，唉，哇！今次好順利啊，上次射嚟射去個龍跛腳到，喂點啊？哇千祈，喂冇，哇佢好大機會出技喎，好想睇下用咩技先，好安全地，我估，因為呢招2人合體技咧，我都驚咧，我用上帝之手應該擋唔住，希望擋得住啦，睇下擋唔擋得住，太擋唔住啦佢。不過放心，佢後期有魔神之手係擋得好啦。始終咧，上帝之手呢支新手技能根本上用唔到啊，好似即係一啲裝飾技能啦，好似出咗好似比頹黨好似勁少少咁啦。佢射咗邊啊？喂，又唔好猜嚟猜去啦，頂你個肺！猜乜鬼啊？我猜你老母！再射多下。仲可以射到下嗰條昆蟲仔，點都好過你啊！頹黨，我至少都有能力都擋一次，雖然擋唔成功，都過你啊！投降唔撚打，過嚟啊！過嚟下先，喂，接唔接開 ？Yes， 頂咗去邊啊？喂，頂向前做乜啫？俾龍門接住啦！個龍門自己係甩別。睇先，又射邊啊？我射翻隔離，俾塔子，我搶女人個波，射，好，完場啦，波唔緊要啦，3比1打贏佢啦，跟住其實咧跟然後我哋佢終於明白咧，原來我哋唔係外星人嚟，我哋真係傳說中嘅可以打得贏嗰班天神咧，天神金晒閃電11人啦。咁咪瘋狂升呢啦，跟然後阿律松就學咗猴子回轉啦，不過律松佢本身後嚟都黑化啦，咁唔理佢啦，跟住佢又講翻，原來佢係有個安倍晉三個女啦，跟住就喺度傲嬌啦，跟住喺度扮文啦，就話想載嗰班人咧去對付外星人啦，用美式去迷惑嗰班撒亞人啦，跟住點知咧，就俾個人拉走咗啦，俾班人認為佢哋好暴，認為佢哋咧始終呢個女人之家對付呢啲外星人太危險啦，俾班外星人捉咗去強姦 XXO 就唔好啦。好啦，依家講翻先。好啦，依家其實基本上係講到咧，而家可以打 friendly match 咧，即係瘋狂練呢啦，冇劇情，冇任何劇情，就係純粹一個互相猜波，只要打贏佢就得嗰啲咧。好，於是嗰個安倍晉三係俾班外星人綁架啦，跟住然後就俾佢見識到啲好神奇嘅嘢。What the？ 咁當然啦，賣個關子啊，唔會俾你直接睇到究竟我哋安倍晉三睇到乜春嘢嘅。不過我哋去基本上我哋去尾二嗰集，我哋先至會直接插入去外星人嗰個基地去嘅。好，於是我哋 search 嗰個6拍，我諗下先。
嗰個綠公園喺邊度 search？ 我唔好記得喺邊個位，去查下先，諗下先。啊，係我記得啦，喺個大電視度。跟住然後大電視會講翻，跟住大電視會講翻自己又係啲外星人嗰啲威水史啦。好，跟住然後就係斷咗線索啦，就喺我哋斷線索之際啦。係又係講翻呢啲嘢啦，又係嗰啲劇情啦，又話要冇錯啦，就喺呢個斷線索之際呢，於是外星人又喺度講，又喺度恐嚇我哋啦，又我哋要侵略地球啦。如果我夠薑唔打呢，就直接炸晒所有學校啊，支配全世界啦。咁既然係廣播呢，咁當然係嚟自電視台啦。於是就嚟自呢個嚟自奈良嗰個電視台嘅個純綠電視台，唔係三色台，係純綠電視台。不過如果三色台可能都會獻，都係會獻班外星人噶啦，獻美啦。呢個 TVB 淨係寫獻美啫嘛，咁所以唔排除佢獻外星人都冇乜所謂噶啦。好，於是我哋就要衝去嗰個電視台啦，唔係三色台。不過成日講三色台，咁當然啦，三色台又講三色台。咁三色台有好多保衛森嚴啦，於是咧就唔俾我哋過去啦。咁結果咧，我哋唯有咧拋啲大，我哋就要揾翻童子幫手啦。好，咁我哋就直接去翻揾童子啦。跟住童子係串翻你哋啦，你一班小學雞，少少問題都要揾我解決，自己做下嘢，用下個腦咪得咯。跟住佢就話啦，跟住然後佢又突然間啲學生諗到係喎，我哋啲中國人最重要係乜嘢？靠關係啊嘛。於是我哋咧就要揾啲喺呢度地區做嘢嘅人咧，就可以透過啲關係、啲網絡人際關係咧，就俾佢哋咧放生我哋過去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用到個 Connect Map。咁樣用 Connect Map 咧就可以立到外援市啲人啦，咁就可以靠關係咧就俾我哋入去呢個電視台啦。好，基本上呢啲嘢，如果玩過第一代呢啲好熟噶啦，又係教學嘢啦。首先撳呢度，跟住然後揀一個人 ，Not enough friendship 好嘢啊，唔緊要嘅，Not enough friendship 咪 Not enough friendship 咯。我呢家爭15點啫嘛，15點好快啫，咁樣氹氹轉菊花園。我係要隨機預定，你快啲同我斬出嚟啊！次次都係咁嘅，我想隨機預定嗰陣時，你就死都唔隨機預定。好啦，而家真係隨機預定啦。鏟佢嘅波啫嘛，好90點啊，啱啱好90點。好，睇下先。咁呢家啱啱好90點，我立佢啦。佢呢家就喺奈良嗰個奈良市道位嘅，唔知喺邊撚度啦。好，於是我哋就可以去呢度。好，咁我哋就可以揾佢啦。係啊！我哋咧雖然可以直接去翻 TV Station 啦，但係你見到鬼魂中學嗰個隊長嗰個邪神睜眼喺度咧，就知道咧，其實我哋雖然係打第2代啦，但係我哋都係可以我哋都係可以對付翻第1代啲人嘅。我首先係咁樣啦。講翻先，打第1代啲人咧，其實好快打完，因為我哋打第1代啲人只係打半場嘅啫。講翻先，我哋新加入嗰個臨時隊友咧，呢家龍已經恢復翻意識啦，唔會再有劇情跛腳噶啦。龍只會打一半場嘅啫，咁樣打完30分鐘係完噶啦。如果真係想打正式比賽咧，就要去翻嗰個人度打 friendly match 啦，即係之前嗰個司機嗰個位咧。好，不過鬼魂中學啲人好渣嘅啫，一切都係幻覺嚟嘅，即係嚇我唔到嘅。佢最叻咪頂，我呢家擋都唔使擋添，我以為佢會出扭曲空間添嘛。過嚟啊！你搶到，成日都話啲人好廢啊，真係其實。係啊，我一個技都可以猜到佢啊！我俾龍啦，喂，射歪咗，點啊？鬼猜波！咁猜波啊！呢個遊戲嚟講，最憎啲 NPC 係咁狂猜波，嘥晒時間。反正你係死啊！
Killer Bay 擋到咩？Killer Bay 係喺呢個遊戲嚟講算係都係尾二廢嗰啲技能嚟㗎啦。基本上出咗定冇出咁滯，攞嚟當頹射就得，攞嚟當技能嘥鳩氣。我應該接唔到啦，係啦，兩個人，除非用技啫。一定要接住邪神真啊！邪神真係好勁啊！噔噔噔，好風影，再嚟，又射邊啊！我啱啱好呢都係射呢個位，龍再嚟多球。呢家2-0啊，咪2-0啊，我以為2-0，死啦！3-0，先係半場啫喎，3-0啦。喺呢個遊戲咧，如果你要攞 S 分數咧，一定要5-0啦，或者6-0、7-0啦，仲要係一定唔可以失一球。你失一球，就算你攞5-0，你都係只能夠攞 A 喎。龍啦，過嚟 S。嗱，冇跛腳，冇跛腳，俾人截住都好過，甩咗 beat 啊！我猴子回轉，好恢翻儀式啊！過嚟，再嚟，不過佢都冇氣啦，成要交翻俾昆蟲仔啦，超蛇形射球，爆啦！喂，今次因為遠咗啊，其實呢個遊戲開始係加入距離問題啦。如果萬一你太遠射過去呢，其實最好係呢個位禁區呢個位入面個龍門8呢個位開始射係威力最大嘅。你去呢個位開始咧，威力係減弱嘅。如果你有啲長傳射呢，係又去到半場嗰個位呢，圓形中心位直接射落嚟，根本上同頹射冇分別噶啦。好，跟住佢又加速衝刺。好，呢家睇下先，啲 MP 又冇補翻嘅。好啦，跟住又講翻先，我哋除咗喺呢個，我哋咧除咗喺城市度打呢個美鳩山啦，打呢個鬼魂中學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去翻鹿度個純鹿個公園度咧，就可以打翻呢個野生中學嘅。野生中學個位都幾隱蔽嘅，冇記錯呢度。不過都係要對付埋呢班，好煩交。咪先睇呢個位，都係嗰句啦，好易對付嘅啫呢啲嘢。睇下先，野生中學最強頂都係 Y， 野生中學頂都係 Y Core 勁啫。其實佢實際上其他招麻麻地啫，上軌道啦，依家講翻，依家正常應該有閃電墜落嘅，其實又係呢個變色龍，我好記得呢隻變色龍㗎，因為我覺得幾 Q， 我成日都覺得呢個變色龍應該係女嚟嘅，但係其實佢係男嚟嘅。我另外啦，我自己其實喺呢個打到呢個位，嗱呢個位開始鏟波就個威力最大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一定要喺個龍門衝埋你之前呢，就鏟到波啦，如果唔係。好，佢連技都唔使出，我最驚佢錯技。如果買一句錯技咧 ，Y Core 應該係擋得住㗎，因為 Y Core 幾強㗎。對於呢啲咁嘅咧 ，Dragon Crash 呢啲廢招嚟講，其實 Dragon Crash 唔係最廢，不過都係中下等啦。佢啲威力都係魚人，好記得㗎。佢魚人居然識加速衝刺，咪女魚龍打下。妖，成班高登動嘅員收皮啦！過嚟，疾速衝刺。Killer Slide 都錯唔到，有冇搞錯啊？風雨應該錯唔到幾啦，都係俾你啦。我哋睇下啲新手，我哋俾你睇下啲刮角人，睇下有幾勁先。好，有批踭攻擊。平時女人就批踭啫。呢招就係嗰支 Y Core，我唔知頂唔頂順。Y Core 打唔掂，我諗住 Y Core 靠得掂啊，點知 Y Core 都跛腳，唉！話你廢啊，真係，咁啊半場就已經打到成，半場就已經打成2-0，我哋可能3-0咧，再嚟下先，過嚟啊，喂，魚人，死魚人，嗱冇 quick 咗啊 ，yes， 過嚟，好咁近你搞唔掂啊，
再嚟批爭多次3-0。Y call 咯，咁近你頂得住咩？仲要武器添，武器亂射就得噶啦。你知呢個遊戲，你基本上守門員嘅生命就係氣，你冇氣嘅話，同冇守門員冇分別。好啦，武器嘅收皮啦，其他都有得啦。繼續。喂，唔好猜波啊！喂，嚴禁猜波啊！唉，猜乜波啊？又係加速衝刺，我呢隻我識浮，連個天都幫我，唉！所以話你廢啊，真係冇講錯。唉，又係呢人，猜波啊！撞埋佢，死開！好啦，嗱，完場前，唉，我諗住完場前寫到口啊嘛，唉。不過輸啦，3-0都夠啦，唉，算我好嘢。好，呢家再升咧10字頭啦，呢家1字頭啦，2位數字，不過都係仲未升到去最強。我依家睇翻先，應該之後就打洗腦中學啦。不過洗腦中學喺北海道嚟嘅，所以我哋拿唔到。不過應該仲可以打，小學雞隊嘅。啊，講翻先啦，如果你大家之前係打半場啦，如果萬一你真係想如果你真係想打全場咧，就去呢度打。不過我開台咧就唔會俾大家見到我打，呢啲我都係台下練呢陣時先打啦，因為呢啲好嘥時間啊。反正你頭先睇到我細就知啦，其實只不過係升高少少咧啫嘛，冇咩特別。好，save 先。之後咧之後我哋就唔打洗腦啦，因為之前洗腦我話過喺北海道嘛。不過我哋應該仲可以有一隊可以打嘅。我哋依家首先去翻個 River Band 先。我哋仲可以打一場小學雞嘅，嗰班小學雞邊呢？咦，小學雞唔係呢個位先，呢度冇小學雞嘅，個小學雞唔知飛咗去邊啦。不過正常應該係呢個位附近先，小學雞唔見晒啲小學雞唔知去邊。我哋 check 下先，冇理由噶，個小學雞唔見咗嘅。去邊啊？就唔見，冇可能㗎。我冇記錯，真係喺 River Band。不過算啦，如果萬一真係唔記得咗個小學雞啊個位置，應該我記得個小學雞真係喺個 River Band 度嘅。不過唔知點解佢會走甩咗啦。唔理啦，散子應該都冇咩可能㗎啦。其他 station 應該都冇可能係嘛？佢都係唔會喺呢個 station 度位㗎啦。啊，講翻先，我呢家其實都想刮多人，不過算啦，我哋費事刮啦。我呢家繼續刷翻劇情先啦，至少今日我都要打贏第二個集去啦，好，咁我哋依家就立咗呢條綠髮佬啦，跟住就可以靠關係就要過去啦。呢個遊戲真係有關係真係好辦事嘅啫，唔係有錢能使鬼推喎，有關係能使鬼推喎。好，於是我哋上去啦，上屋頂。嘅外星人已經準備決戰啦，跟住點知嗰班 MIB 又搞唔掂啦，於是咧冇錯啦，於是我哋又繼續同班雙子星個風暴又再打多一場啦。係啊，講翻先，打完呢場開始咧，紅子修也就會離隊噶，之後我哋戰鬥力就會大減噶啦，不過唔緊要，有塔子都打贏，塔子都喺度嘅，咁我哋依家換翻啲人先啦，首先換走你啦，起碼一來你係女啦，二來佢又夠勁啦，作為中場，佢後期會有招射波技嘅，嗰招咩彩虹射線嘅 Rainbow Roll 嘅，其實 Rainbow Art 啫，不過唔知點解我中意佢個 Rainbow Roll 嘅，不過佢好後先出嘅。好，呢場又係講翻先，呢場呢，你以為打完一場輸咗，丁過今場贏，唔係。呢場都係此戰必敗，我哋要打第3次咧，我哋先可以打贏佢嘅。所以呢場應該又係頹打都得噶啦。不過呢場其實係頂多，其實最主要係刷劇情嘅啫，最係刷到咧 EXO 咧，因為射波射唔入嗰個劇情嘅啫。俾你睇下個劇情啦。由於劇情啦，所以 EXO 一定係開無雙噶啦，就要衝埋過去啦。浮就浮咗唔緊要啦，最重要係俾 EXO 傳到個波就得嘅。好啦，跟住佢就要提醒你不斷俾 EXO 個波啊嘛，所以我哋就俾 EXO 個波啦，只要唔好 foul 就得噶啦，
全部避晒啦，因為都係劇情問題啦，避，好，於是又直接射門啦。不過由於佢阿妹咧就俾人綁架咗啦，所以佢又冇心踢波啦。所以呢場咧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跟住然後就話係咧講翻咧，就係話佢阿妹又要挾啦，所以佢又冇心踢波啦。於是佢又決定出呢個 Final Tornado 啦。當然啦，冇心踢波啊，當然亂射一通啦，就射歪咗啦。跟住然後佢就決定咧就投降唔撚，跟住個教練睇見都冇眼睇啦，於是係投降唔撚打啦，就亂咁鳩踢一餐啦，叫大家嚟，將啲前鋒全部搬晒後衞全部搬晒上前鋒啦，算數啦，好啦，講翻，跟住之後，反正你，跟住然後實際上，跟住話同知實際上係話唔想受傷啫嘛。其實我完全唔明，究竟你將啲後衞同前鋒調亂位置，乜可以減少受傷嘅機會？我完全唔明白。應該係冇可能嘅事。如果你真係唔想受傷，你直接投降唔撚打咪算咯。外星人啲技，仲要唔用 MP 添，好啦，算啦。由於都係此戰必敗噶啦，亂咁嚟啦，好 Astral Break， 好呢招都唔錯。外星人講翻先，外星人咧，佢哋雖然用氣咧，用嘅 MP 好少，通常最多都係用廿零點 MP 到啦，廢啲都係用10零點 MP。但實際上嘅威力咧比佢號嘅 MP 咧想象中高啊！佢後期，譬如其實你如果打3代就知係3代咧嗰啲廿零點 MP， 實際上會喺3代會改高咗啊，變咗60點 MP、50點 MP。咁實際上簡單嚟講咧，呢度啲廢用好少技能嘅，用好少 MP 嘅技能咧，實際上有成60幾點，有相當於60幾點 MP。50幾點 MP 嗰啲攻擊力嘅威力嘅，好，都係嗰句啦，此戰必大，亂嚟打，我都打到冇心機啦，結果係失敗啦，真係打啲此戰，真係打啲劇情關真係好冇人。呢個遊戲呢，比呢個第2代呢，比第1代呢更加多嘅劇情啊，所以打得好唔自由。如果你真係想打自由賽，真係打 friendly match 啦。好，於是佢哋又離開咗啦，於是又好悲傷啦，好唔開心啦，又嘻嘻鞋鞋啦，愁雲慘霧咁啦。跟住龍就好唔開心啦，好唔鋸呢個吉良同志做咩亂咁嚟，將啲前鋒啊調咗去後衞轉上前鋒啊，跟然後啊幫佢講好説話啦，鬼道。不過講完之後都唔知噏乜春啦，就話咩防止受傷，你信唔信先得㗎？點會有啲咁嘢啊？跟然後睇嚟佢都知道 Astro 其實實際上都冇心機打啦，於是佢就決定就吉良同志亦都叫 Astro 就完場啦，就退場啦，執定包術走甩咗啦，咁當然啦 ，Astro自己心知肚明啦，自己心中有數，知道自己散棘後腳嘅啫，又係佢阿妹，因為佢始終都係記掛住個妹，於是佢就決定自願離場啦。好，於是就走甩咗啦。跟然後當然啦，阿手啊想扮基友啊截住佢啦，咁當然啦 ，Astro 繼續追住，又係追住啦，就好似第一季咁啦，又係咧死都唔肯加入我哋啦。Don't make me say it again. I mean that's final. 冇錯。I'm sorry, but I really have to go. 又喺度扮有型啦，就話我一定要離開啦，你冇問原因啦，不過將來會久別重逢嘅。總言之，啲勁人就永遠咧無啦啦就自把自為自行行動啦，跟住去到後嚟咧，等到大家咧勢力好頹弱嘅時候，就會即刻加入我哋嘅，跟住就挽回翻我哋聲勢，永遠都係啲劇情都係咁噶啦。Axel, I'm waiting for you. I will waiting for you. 跟住然後夏目就喺度好驚啦，不過其實夏目應該好開心嘅，始終一個基佬離開咗，你就可以乘虛而入噶嘛，攣到佢變翻直噶嘛。好，跟住就話佢接唔到啦，跟住然後發覺原來安倍晉三已經俾人翻轉頭啦，然後已經俾人安全護送翻去個總部大樓啦。其實實際上只係下個安倍晉三嘅啫，實際上都唔係想同佢盡將攞到啲咩利益嘅啫。
跟住嚇到咧飆晒汗咁啦，跟住就話有啲好 terrible 嘅嘢發生啦。不過實際上我哋已經好 terrible 啦，打到咁樣頹陣晒咁滯，又輸咗連炒，俾外星人連炒2場，你都知道情況好凄慘噶啦。跟住然後佢就話，跟住對住阿塔子係佢個女嚟噶嘛，所以就話又話佢平安護送翻嚟啦。咁於是我哋就直接翻去東京啦。就睇下究竟個安倍晉三發生咩事啦。好，於是我哋就去翻東京，唔係自己做咩？去翻巴士黐撚線，去翻東京。係啊，呢個遊戲裏面呢就冇總部大樓呢樣嘢嘅，所以就只要直接點東京呢，佢會自動過去東京噶啦。我又係食嘢啦，冇人理你啦。跟住又係一啲傲嬌嘅情節啦，又話咩個飯團好怪嗰啲嘢啦，跟住實際上去整啦。跟然後我哋冇錯啦，呢家原堂收有多個後宮啦，就係塔子啦。跟然後當然夏目嘅夏目嘅正妻地位啊受到威脅啦，不過算啦，其實夏目最後都係嫁翻俾原堂噶啦。好，於是我哋直接翻去個總部大臣啦。好，就係呢個國會大廈啦，搞到成個美國白宮咁。於是兩個就母女呢個父女團聚啦，跟住好開心啦。跟然後佢決定咧就要加入班外星人討伐隊啦，要討伐班殺亞人啦。跟住又多謝你照顧啊，啲客氣説話唔使理啦。反正財前塔子夠勁啊，佢招對 Tower， 咁我哋無論如何一定要立佢噶啦。一來佢夠勁啦，二來佢始終都係女啦。佢係喺呢個遊戲同埋動畫嚟講，佢係為第一個加入嘅女角色。我哋當然有啲特別看待啦，係咪？唔好諗衰嘢啊！我哋意思係特別加啲技能書俾佢。跟然後個警察問話啦，想知道究竟同啲第三咩異類接觸，有咩第三代接觸，有咩感受，見過咩事？不過佢隻字不提啦。其實實際上佢睇到啲嘢嘅，不過佢唔敢講啫。好啦，第三集出現啦，下集預告呢個吹雪侍郎終於登場啦。好啦，呢個吹雪侍郎亦真係我哋取代呢個豪彥之修也啦。喺呢個豪彥之修也離隊之前。喺豪彥之修也離隊之後呢，我哋取代佢啦，暫時當定一檔先啦，起碼佢嘅能力比得上豪彥修也啦。不過佢後期修也佢會加入隊嘅，咁兩個勁手加埋嚟呢，其實最主要兩個勁手係因為龍唔會離開埋啊嘛，所以佢哋要兩個隊伍平衡翻咯。跟然後又諗翻 EXO 點解會離隊啦？佢始終係基友嚟噶嘛，始終都係心囉囉噶嘛。跟住佢就話啦，因為 EXO 咧就離開咗，我哋需要另一個前鋒嘅。於是咧，個前鋒咧就喺北海道嚟嘅。跟住然後就話個前鋒好勁啊，又話咩好似隻紅人咁大隻嘅咁樣啦。跟住就有啲相啦，不過我都睇唔到啦。呢招就係佢必殺技永恆暴雪 Eternal Blizzard 咁樣。跟住然後就話啲女仔好擔心啦，因為搞內訌啦，成個好分裂啦。鬼道友人咧同埋個原堂手就好信個吉良童子嘅，不過龍就好唔鋸佢嘅。你就知啦，嗰啲你知由於唔鋸咧，你都知道最後龍最後都係黑化噶啦。所以都係唔好理佢啦。我哋 CF4 先啦。今日好順利啊！估唔到重裝完部機之後，就諗住會死server，點知今日個server好順利，冇事。咁今日就玩住咁多先啦。哈，魔王要翻返黑暗嘅巢穴休息啦。咁我哋聽日就第三集玩起啦。咁去到第三集開始，我哋就可以真正式啫，唔會再此線必就係真係可以打贏班外星人